Hello， 大家好啊，靚仔靚女們，Long time no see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小姐咧真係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啦。點解咧？由於我哋工程真係非常繁忙，同我設計個崗位咧非常之吻合嘅，所以我行唔開我坐個座位啦。咁今日我一定要抽個時間啦。咁呢度咧我就帶大家嚟咧，其實睇到呢個現場環境咧，其實我哋做咗一個油漆嘅單位嚟嘅啫。下一步就係等家私到位嘅步驟嚟嘅。咁無妨都可以睇下，都可以同大家見個面啦。咁我入嚟睇下呢個單位咧。留意咯喎，安柏苑、安盈苑、安華苑、安麗苑、錦駿苑同埋錦柏苑同埋啟悅苑，大家留意下呢個戶型就係你揀嘅498尺，尋個圈睇下先，望一望，大家睇下個單位有幾大，尺寸幾多，窗位、門口位、房位睇下先。呢間屋就係你哋所揀嘅現成今年25、26、27、28年所有嘅居屋單位尺寸喺晒呢度，望一望，呢個就係你現場單位尺寸啦。咁你有冇睇到呢個單位有幾大到？我就答咗你啦，498尺至511尺，大概尺寸左右都喺呢個尺寸。咁由於呢個單位我哋係做咗油漆、水電嘅時間當中，呢個步驟係做完咗油漆㗎啦。咁而家我哋係等緊下一個步驟，家私到位。咁呢個可以介紹下，望一望呢個天花，睇下呢個天花係我哋公司做一個雙眼皮效果嘅天花。嗱，燈槽開晒窿，全部做好晒，只係等待我哋嘅安裝師傅。家私到位，一拍即合，快靚正，全程起貨。嘿，咁啊睇翻咯喎。留意翻做油漆，無論雙眼皮、單眼皮、天花都好，每一個角度可以睇翻細緻位啦。油漆功夫最考位置，每個角對角90度角，90度角喺邊度？手工喺邊度？工藝喺邊度？留意我哋而家嘅視頻，睇翻每一個清楚位置。咁你如果要做天花效果嘅，唔一定要做普通天花嘅，咁做翻我哋雙眼皮嘅天花係咪好靚呢？嗱，你如果有興趣，留意我哋嘅油漆，留意我哋做嘅每一個步驟，打俾我李小姐，日日為你分解啦。嗱，咁你又如果收到呢個單位嘅話呢，有心思、有興趣、有構思，可以揾我啦。因為我真係坐喺設計張台度，由朝坐到晚，都係為你哋服務。咁呢啲呢，都係我哋公司可以免費提供嘅，咁你都冇乜必須擔心有收費啦。咁我都同大家傾下偈先。咁其實我哋每一個客嚟到公司揾我哋都好，都話李小姐，我想要平啲嘅裝修，可以嗎？話唔係唔可以嘅，不過你平啲裝修，我哋要材料你選擇啦。咁你選擇嘅材料用邊隻？咁我就根據你講嘅價錢，用翻邊隻用料，做翻你嘅設計啦。咁當然平啊，有平嘅價錢去做啦。咁當然，喂李小姐，我唔要平嘢喎，你冇同我介紹平嘢喎，你俾啲靚嘢同我講嘅，咁我當然我都會為你推薦翻你應有嘅材料，想要邊啲嘅。咁平唔係唔好，亦都有佢嘅好處。貴唔一定唔好，但係貴嘢冇嘢差，只係質量最好。呢樣係我永遠對大家嘅承諾。咁我哋咧點解會咁樣做？其實我哋由於低價，亦都放棄咗好多成千上萬嘅客戶。亦由於我哋嘅口碑質量同埋我哋嘅誠信，贏咗無數嘅回頭客、回頭率。咁呢樣其實我哋比較重視質量、口碑、誠信。咁呢樣咧，其實咧，你用幾多錢俾我都冇用，我永遠都買唔到。我做幾低價都冇用，我俾唔到質量你，就係冇咗個口碑喺度。所以你如果質量、口碑同埋服務可以同我哋公司傾下。問題喺邊度？中途絕不加價，合約標明任何1毫子冇得多收，俾多1毫子冇乜必要。呢樣係我哋公司嘅重點啦。咁點解個個話裝修我好驚加價？李小姐，你哋公司會唔會啊？我答你，合約上我夠膽標註到1分錢冇添加成分，字眼上有標咗俾你。可能未必有人夠膽做到呢一樣，但係我哋公司可以做到呢樣，就係你嘅信心之選。合約上白紙黑字1毫子冇添加成分呢個說話，唔係咁簡單寫俾你㗎，亦都唔咁隨意寫俾你嘅。咁留意啦。但係好多客人未必相信我講嘅嘢嘅，但係到最後我亦都收到無數成千上萬嘅電話。李小姐，當初揾你傾偈
裝修嘅時候，你同我講嘅嘢，其實我冇考慮到，其實你係貨真價實嘅做法，同埋冇添加成分嘅做法。但係我就揾咗其他某某公司嘅裝修，同你嘅價錢其實做完之後貴過你嘅。但係呢個心聲聽得多，希望如果而家可能視頻望到我嘅，你可以了解下點解有呢個問題出現，都可以同我哋傾下偈嘅。因為我哋就唔走灰色地帶嘅，同埋我哋只行實在路線、品質路線、口碑嘅路線，質量永遠為你做到你要嘅質量，永遠唔會蝕1毫子俾我哋。咁呢個做法我哋堅持嘅，寧願放棄所有低價嘅做法，執着係我哋嘅材料同口碑，呢樣係我哋公司唯一嘅執着。過唔到自己嗰關，永遠對客人都過唔到嘅。所以首先要過我哋自己嗰關，良心就過到下一關啦。咁呢個問題其實我今日嘅心得嚟嘅，我遇到真係無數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啦。咁我其實今日純粹拍段片，又係傾下偈，同埋啱啱上嚟又巡視下工程做到咩情況，下一步咁我做到啲乜嘢，客人逐步視頻交代。咁我哋呢個係我哋公司嘅每一項工程，同埋我哋每一個同事都要跟進嘅。咁所以你可以揾我哋傾下偈，裝修你揾到邊個屋苑，揀到邊個屋苑，我都恭喜你，你哋都將會成為新嘅業主嘅。咁可以詳情了解下。咁我哋公司提供免費設計度車服務。咁我哋公司擁有6大廠房啦，26個設計師嘅。咁我哋啲設計師係全程為你24小時全天候服務嘅。咁我哋都係零收費啦。咁記得揾我哋公司56829879李小姐，解答你無數問題。拜拜。